上個禮拜去咗中山一個禮拜參加國際演講峰會。其實峰會得3日，但我同一班會友提早咗2日去，玩咗1個禮拜。第一日我哋喺港珠澳出發，因為我哋自己 book 咗車啦，所以喺珠海過咗關就可以上車啦。第一站我哋去咗孫中山故居，喺呢度我哋可以感受下國父當時生活嘅環境。佢亦都有個紀念館啦，係講佢由出世去到革命嘅生平事蹟。之後我哋去咗崖口村，喺呢度好似去咗台南咁啊！望落去係一望無際嘅大草原。我哋先喺呢度食咗中山嘅煲仔飯，佢同香港嘅唔同係幾乎係冇飯焦嘅。我個人係幾中意嘅，因為平時香港食到嘅飯焦都係好燶嘅。醫飽個肚，我哋就喺街附近享受下大自然嘅風景啦。作為香港人，平時見到都係一層層嘅高樓大廈，難得嚟到呢度，梗係放鬆下，感受下大自然氣息。我哋仲影咗好多靚相添。大家嚟到中山真係要嚟呢度睇下，放鬆下自己嘅心情。之後我哋去咗中山影視城，聽講好多電視電影都係喺度取景。佢影視城唔算好大，但係入邊大體就分咗3個區域，一個古城，去到好似翻去宋代清朝咁樣。另外2個就美國同英國啦。嚟到呢度好似短時間去咗歐洲咁啊！仲有馬車添，佢可以帶你行晒成個區域。本身我哋都唔諗住坐㗎，但係真係太攰啦。坐一次馬車都係1個人20蚊，其實好抵。最後我哋去咗全蘭溫泉酒店，聽講呢度係中山出名嘅溫泉，每間房都有一個私家溫泉。但係我哋成班人去，梗係去咗公眾池啦。浸咁多次溫泉，呢個溫泉應該係最大。成晚我哋浸咗20個池，佢仲有其他添。我哋已經太攰，已經冇去浸啦。個池都有唔同嘅功效，難得嚟到中山嘅，真係值得一試啊！最重要嘅係住1晚酒店，佢都係港幣400蚊啫。佢仲包我哋晚餐、宵夜同第2日嘅早餐，真係超抵住啊！最適合一家大細嚟玩，放鬆心情。第1日嘅行程就到呢度啦。第2、第3日大家想睇嘅就繼續留意我嘅頻道啦，記得訂閱同埋打開小鈴鐺，咁就可以知道我幾時有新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。